我係 Smiling RA Channel 嘅高級經理，今日咧我哋就嚟玩揸飛機啊！繼續喺 Roblox 嘅揸你架啦，咁我哋今次揸去邊好咧？我哋今次即係最遠嘅，唔好！我哋今次揸最近呢個，唔知邊度。乘客一個好開心，兩個好開心，三個好開心，跟住第四個都好開心啊！好，你唔使理你 skip 咗佢啦。誒？有句，哎呀 ，OK，thank you。OK sir。咁 W 掣咧就係加速啦，要加到好高，要加到最高先可以起到飛嘅。一定要最高㗎。係，你係一定要最高先可以講錯嘢。跟住就轉，起飛！起飛！喂！起飛！哦耶！冇錢乜叉！大家請體驗一下呢位 X 司機嘅揸飛機體驗。喂！我食咗佢嘅，我要玩嘢啦，化晒啦。阿公咧，阿公你冇拎衫俾我啊 Happy New Year！ 係咩？揾唔到啊，冇喎。呢個係史上最短嘅航班。我哋而家首先要喺呢度着陸先為大家。我哋而家首先喺度着陸。炸咗佢，因為連乜。咁我哋今鋪咧就玩完啦，因為我哋部機炸咗啦。係咁先，記得訂閱啦。